好，今日好高兴 就邀请到嘉晴嚟分享一下佢以能量学会唔会咁样讲啊？系咪能量学啊？系啊，呢个叫宇宙能量啊。好，以宇宙能量嘅角度去，我哋去倾下宇宙能量角度系点睇抑郁症呢样嘢咁样嘅。咁样好，咁样一开始嘉晴，你可唔可以介绍下你自己先？Hello， 大家好啊，我是徐嘉晴啊，咁啊系2017年出道的歌手啊，咁啊本身唱歌嘅，咁但系咧就突然之间咧就决定喺上年嘅年底啦，咁啊决定开个铺头咧，就帮人哋去解答人哋一啲前世今生嘅问题啦，咁亦都可以用一啲宇宙能量去帮人哋清新啦，咁啊可以帮人哋纾解人哋嘅一啲困惑啊，或者一啲疑难咁样啦，可能喺佢嘅样当中咧，即系喺个事主嘅样貌入边咧，咁我就会睇到五行嘅属性，咁同埋咧，我亦都可以透过佢嘅年龄咧，咁我就会知道佢几时会行运啦，同埋几时会有个劫啦，咁啊，再将啲配一啲水晶咧去配搭咧，咁就帮佢去行运或者配发嘅，系啦，好明白。咁其实，咁我系咪行紧运啊？咁你如果咁样问嘅话？咁啊未喎，咁你如果以你嘅岁数嚟讲嘅话，你应该过出年啦，出年会转运啦，咁咧然之后就会正式喺你过多两年，即系2023年，你就会行一个大运啦。系，我讲紧我讲翻我第一会讲一问先，因为咧我系几个月前开窍嘅，打坐到即系我嗰下 connect 到神或者宇宙咁样啦。跟住就 feel 到好温暖、好开心、好平安。跟住自嗰个 event 之后咧，我就越嚟越好运啦。系啦，系啊，你会慢慢踏入噶啦，因为你出年已经转好噶啦。其实今年会有一个转变咯。咁但系正式行运就出，系啊系啊。系 OK， 但我 feel 到已经好过分啦。嚟啦嚟啦，好运得滞，已经我个例子系我近排打机会抽嘢噶嘛，我系抽乜嘢都，我抽乜嘢都中喎，呢排我惊系啦，同埋会唔会嘥咗咧？好啦，我哋大家中意问呢啲问题，其实啲运会唔会嘥嘅咧？其实咧，当一个人行运嘅时候啦，又或者譬如可能假设你嘅命格入边咧，就属于70分咁样为例啦，100分入边你70分咁样啦，咁你就可以咧做多一啲帮助人嘅事啊，即系用你嘅能力，可能例如你呢样嘢啦，帮啲系啦。系啦，譬如你画画好叻嘅，咁你就攞你嘅专长去帮一啲有需要嘅人士，可能解开佢心结啊。其实唔一定要去俾钱啊，或者一定要捐钱。咁当然捐钱就系最快捷嘅一啲善事啊，或者一啲慈善啦。咁但系其实帮人哋去解决一啲心灵嘅问题咧，其实都系一个功德嚟嘅。咁所以当你喺一个行紧运嘅时候，或者应该咁讲啦，唔好计行唔行运啦。咁都应该做好事嘅。系啦，你当你做得多好事嘅时候咧，你会将你自己个铺咧扩大。咁譬如可能你70分嘅命格啦，咁你将你做多啲功德或者做多啲善事去扩大咗嘅时候，你咪自然可以加到自己80分或者90分咁样咯。明白。咁系咪个你个扩大嗰个用词我有反应？即系其实系咪你嗰个能量或者圈系不断咁样扩大嘅？系咪？同埋咧，因为当你做得多嘢去帮助人，而你又觉得呢样嘢你好开心，咁你就自然你个能量会提升，你嘅 energy 咧都会有所增加。咁当你 energy 增加嘅时候咧，就系俗称人哋咧听得明嘅对话就会系哇三把火好劲啊，个气场好大，系即系人话咪话人有三把火嘅，系咁就话啊三把火好大啊，然之后你嘅能量好高啊，你嘅气场好大啊，就系因为做得好事多。亦都系因为你开心啊，你个人嘅 energy 散发出嚟大。系啦，咁呢样都会感染人啦，即系你笑又可以感染人，你喊都可以感染人。系，即系全部情绪都系一啲能量嚟。我系因为我自己个经历就系我即系我 connect 嗰样嘢，我叫做神先啦。我 connect 嗰样嘢，我觉得畅通咗，跟住就开心咗咯。
系啦，跟住个系男啊，系啊，人呢样好紧要。系啊，好，咁一开始就嚟啦。咁到底喺你呢个能量学角度，你觉得抑郁症系咪俾鬼上身啊，或者系一啲咩情况？嗱，其实咧有好多嘅抑郁症咧，咁啊，当然本身嗰个人可能有啲就真系有一啲先天或者一啲遗传嘅。呢啲叫隱疾啦，即係埋藏咗喺你 DNA 入邊啦，亦都有啲抑鬱啊、躁鬱啊、躁狂啊一啲嘅元素嘅。咁但係咧，有啲咧可能喂唔係喎，一出世嘅時候，即係小朋友到青少年到大個，其實個情緒不嬲都冇乜咁嘅喎，忽然之間咧，可能喺呢短短幾年入邊咧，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啊。咁通常呢啲嘅話咧。都會見到係即係啲 case 啦，咁樣一睇咧就見到係有靈體附身，或者可能喺旁邊會令到一啲空氣間即係有一啲唔好嘅負能量喺度咯。咁當有負能量嘅時候咧，你嘅人咧就會越嚟越抑鬱，同埋越嚟越跌入呢個黑暗入邊啊。咁佢亦都會因為佢自己這個靈體散發一啲負能量咧。咁佢都會影響身邊嘅人。咁你話係咪情緒病或者精神病患者通常都係有靈體咧？我見過十個人當中，其實有七個都係嘅。居然係咁多嘅比數，所以係啊。但係聽你咁樣講，即係大多我哋見到個 symptom 都係後天突然變差嘅情況，都係通常係靈體 energy 嘅。作的影响是的影响、是的咁因为同埋呢有如果有啲本身呢个人都係负面情绪大嘅底子啦咁呢啲亦都会吸引咗啲灵体呢好想会唔会更容易呢即係你唔开心你个 energy 低啦就佢更容易会影响到你。会啊因为佢会觉得哇好好味呀呢个人。哦，系咁样嘅。佢嗰、那个佢嗰个嘅负能量咧，哇，好啱使啊，好系啱食呢个物以类聚啊，啱口味。哦 ，OK， 咁样就更容易附咗喺你身上。系啦，或者可能喺旁边有啲就系搭住膊头啊，有啲系揽住啊，即系会黐得实嘅。系啦，咁点样界定咧？除咗。我留意是先天和后天之外怎样判断是、哦、它是先天 DNA 元素的还是后天、被鬼影响这样其实除了找你了当然除了找你帮手之外我们怎样处理当然找我是 最快捷啦也都可以最清楚知道是发生什么事、其二有很多 case 呢其实那个事主会知道是那譬如可能他曾经发生过一些怪事，即是可能在同一个屋企入边啦，一个空间度啦，咁佢会见到一些物件的移动啦。可能譬如佢会今天先有个 case 就是佢屋企有种一棵兰花，咁就摆咗喺一个窗台嗰度嘅，咁啊闩咗窗啦，即系啲私人楼都系啲窗比较密实啲嘅，咁然之后佢又冇开暖气，又冇开冷气，又冇开风扇喎。咁然之後同我講緊，即係講緊佢嘅情況嘅時候咧，佢棵花自己喺度咁，即係同你傾緊偈嘅時候，佢就喐啦喺後喺背景嗰度，成棵蘭花喺度噏咯。哦，即係好似好似Guardians咁樣個棵樹仔跳舞咁樣。係啦，係啦，係啦，自己喺度。幾過癮喎！咁咪唔使買玩具，係咁佢就好驚啦。點樣咧？咁佢又冇好驚嘅，因為其實佢自己都知道有靈體喺屋企嘅，咁而佢亦都係有一個抑鬱嘅症狀嘅。咁佢個係咁樣個靈體個動機係乜嘢咧？佢係知你傾緊偈，所以佢想攞你注意啊，定點樣？係啊，其實佢係想俾佢睇，即係我喺度啊，我喺度啊。Hello， 咁樣係。係啊，係啊，係啊，咁。咁因为个事主本身佢自己都有少少抑郁嘅状况，咁同埋咧佢唔开心咯，即系都系啲来来去都系长塌塌嗰啲啦，咁系，咁啊搞到好唔开心之后咧，咁就开始唔想出街，
咁然之後有啲，尤其是而家最近都係有啲好喜慶啊嚇，又系，慶祝啊，又聖系，誕啊，都唔跟住想嚟咧又见倒人數咁样，啦，都唔想出去啦。咁佢就系。喊咯，咁佢就問點解會咁㗎？即係屋企又有鬼啊！而家我自己都見到啊，即係佢自己就唔係見到一個實體。系咁因为佢係见到好多阿 Groot 喺度跳舞，係啦，好多物件會喐嘅，即係例如無啦啦杯水會褪位啊。系啊，即咁系好无啦赶啦急又噶咯，所以就出街嚟揾你啦。系啊，所以佢就问啊，点样先至可以唔好再咁样啊？咁但系冇办法，因为佢间屋本身个方位，佢个气场又已经唔住得噶啦，即系其实嗰间屋都唔适合住佢啦。OK，咁即系唔啊，夹嘅，佢同嗰间屋系啊，佢唔因为佢本身个身唔系咁系。强壮啊，即系唔系有啲人系啦，可以可敌能有过个咁大环境。都。系，我今日都有谂，其实作为一个人类，如果我 connect 到 energy，识得用宇宙能量嘅话，其实我应该系几强大嘅，应该系强过一般嘅鬼嘅。我呢个 concept 啱唔啱？我今日谂到嘅，我就系谂到问你啲乜嘢嘅时候，我就谂，因为我系一个接收宇人宙啊，能量嘅渠道嚟噶嘛。你嗯哼，鬼你低级啦吓，你接系，收唔到宇宙能量噶嘛？咁如果我系，可以接收到宇宙能量，即系我系一个开心或者 energy 高嘅状态之下，我应该强过你噶，系咪啱嘅？我呢个系啊，谂你呢法个 concept 好啱啊！我成日都会同啲客讲啦，即系当你觉得好惊嘅时候，其实呢一啲嘅灵体啦，其实系虾你咁惊啫佢嘛，系咪？系啊，系咧。佢系知你越惊嘅时候，佢咪越喺度咯。因为你嘅恐惧其实都会散发一种唔好嘅 energy。系，就好似大白鲨咁啦。你有个细伤口，啲血出咗嚟，咁佢索到啲血就吸啲鲨鱼埋嚟啦。系咪冇类错似啦，系咁样？系咯，啊，咪同头先一开始讲嗰个性，即系嗰个原理系一样咯。当你散发啲唔好嘅负能量，灵体就会觉得你个能量好微，咁佢咪会留喺呢度咯。系啦，咁你越惊嘅时候，佢就哇正喎，呢一个散发嘅 energy 好有冇个正情况系佢自己经过修炼或者开窍可以敌翻过个环境啊？其实正常人系应该可以敌过个环境嘅。如果你同意我啱啱嗰个 concept 系啱嘅话，即系正常人如果 connect 到 universe 嘅话，应该其实系应该一般嘅环境都处理到嘅，系咪啊？其实可唔可以咁样讲？当然系啦。咁但系其实咧，有一啲嘅灵体啦，或者有一啲嘅鬼咧，其实佢哋都有一啲法师去修炼过，又或者可能即系劲鬼，我哋而家讲紧高级嘢嚟嘅。系啦，又或者可能佢本身就系一啲人哋讲嘅山精啊、树妖啊，一啲吸收过一啲环境，佢自行去修炼嘅一啲灵体。咁呢啲俗称咧，人哋讲嘅魔啊、妖啊呢啲咁样。哦，咁即系去类到似《呢一西游个，记》嗰啲，系咪啊？咁去到呢一个境地嘅时候咧，其实就算你几强大嘅 energy 咧，你只不过系同佢 fight 啊，即系我都系究竟5-5波噶啦，作为一个人都系咪啊？都系5-5波咯，系咪啊？5-5咁样。系啊，咁变咗呢啲就唔系话你纯粹可以咁容易抵挡得到啦，即系可能呢个需要一年，可能需要时间啦。咁二嚟就係你唔可都以系打揾輸仗，专业帮手咁啦。呢、三这个係要揾專業嘅人士去系啦，幫遇到手啲啦。咁咁呢强個嘅都吓，都唔係会啊，係啊。好。咁我拨翻去我呢个节目嘅正题先。咁其实我呢样嘢，其实你头先讲起帮人嗰样嘢，我第一样谂到嘅就系我呢个 project 咯。我呢个 project 其实就系有好多 artist 都经历咗抑郁症呢样嘢，但系喺个 professional 嘅情况之下，佢哋好多时候都冇讲到出嚟。系啊，同埋今系，年有好多有两个 3D artist 系做 game 嘅都自杀咗。因为我好 get 到，好 strike 到我嘅就系，因为我睇开佢嘅 channel，佢平时已经讲开啲点样开心啲嘅嘢啦，但系无啦啦做做下呢、这个佢呢个 project 佢又自杀咗啦，咁样其实系 down 咗好耐，仲 down 过啱啱分手，真系，咁我就决定做呢样嘢去帮一啲 artist，咁可能佢睇咗我呢个节目，佢可能啱啱想自杀，可能佢睇完就可以放低少少揾自到一杀呢、个这个系啊解决嘅办法。系啊，同埋。
了解下其实大家尤其是pursue 一啲 artistic 嘅嘢，唱歌啊、画画啊，一啲人哋好容易 comment 到嘅嘢，都好容易走入呢个抑郁症咁样咯。所以我决定做呢样嘢帮人咯。好，咁样嘉晴，你嗰阵时唱歌有冇呢个艺术路途上有冇经历过啲乜嘢，同埋点样解决一啲自己负面嘅情绪？哇，其实在我很小的时候呢就很喜欢唱歌的。就由小到大，我想十岁到呢就已经是立志要做歌手了。即是很天真的想法。好好、就是、好好。我觉得我太迟开始是。我懂唱歌的就可以去做歌手啦，即是这个是一个 很单纯的想法啦。但是呢去到在我中学中 Form 1的时候啦。Form 1的时候呢就开始在学校呢受到一个很严重的欺凌。咁我就是由 Form 1呢被欺凌到 Form 5的。我都是的。咁当时是。是啊。是啊，我一间讲少少，我啲欺凌好搞笑。咁当时我就觉得好困惑的，因为我的欺凌是来自于我因为懂唱歌。是你这个 talent 佢妒忌你是不是？是啦。某程度上。是啊，每一年的歌唱比赛啦，那我都会参加啦，无论校内啊、校外啊，一些整个香港区啊那些这样什么大小的比赛我都会参加的。但是呢，亦都学校会派我去代表学校就去比赛。已经是校队这样的了。是啦，咁然后呢有一啲嘅女同学啦，咁好唔鍾意啦，即係唱歌巴闭咩以为自己係大歌星咁样，跟住呢咁就会嘲笑你，无论你身体边一个部分呢佢都会嘲笑，包括可能你隻眼比较大啲啦，女仔又更加狠啦，你个嘲笑你嘅係女仔係呀，你以为男仔笑你好惨，应该女仔笑你应该世上最惨嘅事。冇错，咁真係真的很困苦的。跟住嗰陣時係試過係俾啲同學咧就反鎖咗喺嗰個更衣室，因為要上 B 堂，咁要換衫。係。咁啊反鎖咗之後咧，咁我就喺嗰個廁所入邊咧就換衫啦。咁換完之後，咪正常會掛上上面嗰個位啦。就俾人攞走一件衫。就俾人攞走曬件衫，跟住咧就攞埋我個袋咧，就反鎖咗我嘅更衣室。但是最搞笑的就是個老師呢上完成兩堂的 PE 堂，即是媽堂的。都不察覺你不存在。兩堂 PE 堂都沒有發現我是不存在的。是。那些同學就說上了醫療室啊，這樣。那我老師真的 會當是這樣的。是，是啊，老師又信的。可能老師都恰開的，會不會老師都害怕呢？有沒有這個可能性？惡到老師都害怕。我觉得啲老师系怕麻烦，咪只眼开只眼闭咁咯。即系我，因为我个 case， 我个老师都好废嘅，即系我最后都系靠我自己。即系我细个我系我讲嘢唔好嘅，我讲嘢得罪同学咁样啦。咁但系跟住就无啦啦放学嗰阵时有人嚟锁咗道门咯，跟住点咧？跟住落晒啲帘。跟住佢哋几个入埋嚟打我咯，嗰啲我系啊，但我唔记得嗰讲咩啦，唔系好过分噶就，我自己记得，但系就系啦，就咁样俾人系啦，就咁样俾人打咯，俾人围殴咯，咁样咯，跟住最记得嘅就系翻学落楼梯嗰时俾人踢落楼梯咯，我都睇唔到边个踢我，跟住一脚伸咗落楼梯。我成日都发生噶呢啲事。我试过我觉得最凌空 high five 系啊，系。因为我觉得最惨嘅就系、是，即系呢啲都老师太废又唔理咯，最惨系。系啦，咁嗰阵时我就觉得最痛苦嘅就系成日咧放 lunch 咧，咁我哋就中一到中三系冇得出去食饭嘅。去到中三啊，系我系中一到中三，系啊，跟住咁就困兽斗啦。困兽斗啦，咁我个饭盒啦，咁我谂食饭之前咧，我就会谂住去厕所啦，去完厕所洗完手，咪翻嚟食饭啦咁。咁但系我翻到嚟之后，我就会见到我个阳光午餐咧，就会喺我个书包打开咗，入边啲肉酱倒晒出嚟啦。咁嗰个柜桶入边啲书咧，又全部都系啲餸汁啊咁样。咁
我就决定以后咧，因为啲书洗唔到，跟住翻去俾我阿妈打到抽筋啦，即系哇啲书烂到咁样，有冇阿搞妈都错唔帮啊？你，系咪好系啦，最 sad？我都有呢个例子喎，惨啦，我哋都系咁。系我系最啊。sad 嘅系阿妈帮对面唔帮我咯。我嗰日我系系人咯，生最崩溃，即系自细我讲一个好简单嘅例子啦，即系我第一二件俾人欺凌，我记得，因为好好笑嘅，因为我完全冇嘢嘅依家。我第一件俾人欺凌嘅系我成日喺屋企打机噶嘛，细个，跟住我阿妈啊，啊，话：，唔好打机，搵啲嘢做。跟住佢 join 咗我呢度 local 嗰啲合唱团，红红儿童合唱团咁样啦，嗰啲，跟住同啲大啲嘅小朋友嘅，跟住我冇嘢啦，跟住上堂唱歌啦，跟住唱完歌有几个大啲嘅同学拖咗我去后巷，拖咗我去后巷，系啦，系啦，全部都同我阿妈有或者长辈有关噶，全部都系佢哋创造嘅，即系我好地地喺屋企打机，哎呀唔好喺屋企打机啦，出去唔知做啲乜做啲乜，跟住嗰啲全部都濑嘢嘅，咁总之。细个系啦，合唱团唱完《森林和原野》之后，就俾人拖咗去后巷啦。但系我就冇转车啦。系啦，到我跟住嗰个其实系有啲扭曲，我而家讲，但系其实系开心嘅，因为佢唔系殴打嗰只，佢系虾小朋友嗰只打我，嗰个大我几，佢系虾，但系佢即系系掹下你啲嘢。唔系佢拱我，想拱我落地，但系我死都唔。俾佢拱，即系佢，我仲好记得佢系咁样想压我落地嘅，两只手捉住我膊头想压我落地。但系我压极我都唔放弃嘅，即系我系一个好硬颈嘅肥仔坚嚟持嘅。嘅嗰阵人，时系啦，坚持。因为其实坚持。我而家谂翻起大个啲，其实应该佢想整到我喊嘅啫。跟住佢系啊，跟住佢好似我咁样压我压咗几分钟之后，我继续同佢抗衡啦，跟住冇喊啦，跟住佢哋就好嘢，冇喊，好啦好啦。我哋入翻去唱歌啦，真系呢啲 level 嘅欺凌嚟嘅嗰阵时，咁我呢个认真，我细个都觉得冇乜嘢，冇阴影嘅。但系最大问题嘅系，因为牵涉到我屋企人咯，即系我妈咪都系有试过一次，就系喺学校带咗把遮翻学校，有嗰啲弹嗰啲遮咧，识得自己收放嗰啲遮，佢带咗翻学校玩啦，跟住。因为我哋会交换班房嘅，有其他同学入嚟攞咗我把遮嚟玩，玩烂咗咁样，跟住咧佢就好废地俾校长捉咗啦。其实佢唔俾校长捉就冇事啦，你玩得嚟又俾校长捉，跟住校长就逼佢揾我要问把遮几多钱赔翻俾我，系啦，呢个校长 soft 嘅 solution 已经好有问题啦。咁我话我唔知，我屋企攞噶嘛把遮，我小朋友我点知几多钱啫？我先噏个价，百零200蚊啦咁样。好啦，跟住系啦，跟住佢翻去话俾校长听100蚊，校长唔信，佢点会100蚊200蚊把遮啊？我打翻俾佢阿妈问，真系呢、这个真系好废嘅校长，佢跟住系由一个问题创作千千万万嘅问题出嚟，系啊，系啊，系跟住好佢就轻打浮。翻，系啦，佢就打翻俾我阿妈咯，跟住佢问我阿妈。把遮几多钱啊？我妈就系嗰啲点讲啊，好怕事嗰啲嚟。佢算啦，唔知唔使啦，啦，唔使系啊，跟住又话唔知买嘢送嘅咁样，跟住又死啦。佢话啦。买变咗嘢你个。送嘅，系啦，就变咗无啦啦变咗我讲大话，罚埋我无啦啦。跟住我觉得嗰个真系深啊，嗰个 hurt 得深啊，嗰阵时真系好委屈。我已经俾人整烂咗把好遮威噶啦，喎！跟住系啊，跟住仲要俾自己阿妈屈我。报大数呃人钱咁咯，嗰个系啦，我最好惨呢个，中学最大经历系啊，系啊，因为我嗰阵时就发生好多嘢啊，即系成个中一到中系五用啦，都你系。系靠乜嘢坚持过去嘅咧？你阿妈又唔帮你，又话你嗰啲意粉浆整到啲衫，整到啲系书啦。啦，系啦，其实嗰段期间我觉得好无助嘅，因为无论系妈咪啦、爸爸啦，咁细佬又太细个帮唔到我啦，咁我自己又冇朋友啦，因为已你经系大成女级，嚟噶，系咪啊？系啊系啊，哦，咁大女咁啊惨啲，系。成级嘅同学都杯葛我，咁啊将我当系一个异类咁样去看待嘅。咁嗰段期系，我都间系。咧，咁系啊，认识啲男仔啦，咁啊有个男朋友系咪会即系个哦，有好啲依好靠？MK 啊！
即系就可以识到浩南哥，就可以攞菜刀斩翻佢，即系咁样谂啦。咁啊唔系，即系觉得好似有个盘或者有个地有个人可以去，即系好似其实好啱嘅。其实你呢个谂法好啱，系好系啦。咁但系最后屘咁，梗系连个男仔都成日去识女仔，然之后俾我发现咗，跟住再吃多一下子啦。哦，原来系咁。系啊，咁我真系好惨啊！真系变咗斗惨大会，我哋今日系系啊。咁嗰次系点样走出嚟嘅咧？我系觉得我个谂法就系要俾一个目标俾自己。嗯，个目标就系我一定要做到歌手，同埋我一定要读完呢一个学校，我就即刻出嚟做嘢。嗯或者我有个目标，我嗰阵时有几 set 几项目标，是但做一项。好成熟喎、啊！我嗰阵时一定唔识咁谂。呢、这个系几多岁咧？你 set 呢个目标？中二咯。好成熟喎、啊！嗰啲女仔系早熟啲。我中二，我谂我都仲系打紧机，唔知道世界发生咩事嗰啲嚟。好成熟、啊。哇！我去到嗰个境地，我每一日放学系会俾人打噶。我都系啊。我系俾人吹鸡喺隔篱学校。我隔篱添啊！你劲过我，我都系。隔篱班，我都系楼下加埋自己嗰层打我，好惨啊！跟住，我仲有一个目标就系、是，如果我有办法可以去嗰啲 working holiday 嘅话咧，我会即刻飞走咯。嗯，系啊，因为我觉得有手有脚就唔会饿死嘅。Yes。咁最后咧，我系三样嘢都做到嘅。咁当然就系又做到歌手啦。但是做歌手的路途很漫长和很辛苦咯，即其实我现在去看回，即现在就懂得看这些宇宙能量，看一些八字命理这样。嗯。现在看回呢就会知道为什么小时候是这样，原来我行了20年的大衰运的。那然后我就怪不知差到这样啦，还要是我喺度谂啦，即系嗰阵时，哇！点解做个歌手？其实点睇嘅咧？自己攞块镜睇自己咁样啊？好奇问一下。哦，系啊，系啊，系啊，真系攞块镜睇自己个样。或者影张相，影自己影张相喺张相度望自己咯，系啦。系。咁我咁同埋我觉得哇，点解阿 A 啊 B 啊 C 点解咁容易做到歌手？好似话介绍咁样就做到，点解我咁难嘅咧？咁样点解我见极都唔啱嘅咧？即系咁然之后我喺中途其实已经转咗，唔系到最尾我成功出道嘅时候，我系签过已经4至5间唱片公司噶啦。嗯，足之就系成功出到道嘅。咁但系出咗道之后咧，一年啦，间公司又执咗啦。嗯，咁然之后我就觉得。嗯，究竟系间公司唔好彩啊，定系你唔好彩？我唔好彩啊，系啊，即系我系嗰啲黑工嗰啲咧，系黑霸玩公司，我都有啲呢啲喎，系啦，咁我就觉得应该就冇啊，成日纯粹即系运气问题啦。咁啊，咁亦都嗰阵要打断你少少啦，呢样我又好有兴趣想知，咁到底如果我努力嘅话，系咪点都赢唔到运气啊？定系如果我努力嘅话会？转运转得快啲啊！其实个 mechanic 系点嘅咧？喺能量角度，嗱，其实咧，如果喺能量角度入边咧，我咪话我会睇到人哋嘅五行噶。咁譬如你系欠木嘅人啦，咁你就会好中意一啲譬如艺术啦、文学啦、一啲譬如画画啦、新心灵啦、呢一啲鬼神嘅嘢，其实都系属木嘅元素。咁好明显，其实你咧欠木嘅元素系好呼之欲出嘅。嗯。咁当譬如如果嗰个人系行紧衰运嘅时候咧，佢会拣嘅住嘅地方啦，或者佢拣佢衣着嘅颜色啦，或者可能佢拣嘅人物啦、身边嘅朋友啦，都会拣错。嗯。咁如果你好清楚知道自己嘅五行属性嘅话咧。你只要在你行，就算可能个能量不好，或者可能你的运气不好的时候，你去揀一些你欠缺的属性的行业去做，或者物件去拎，或者附近的环境，可以这些叫风水摆设啦，那就会帮助到你不会差得那么跌落谷底咯。哦 ，OK， 即是都有些应对的东西你可以去，即是不会，即是控制到它不要去到最差的情况啦。
冇错，我但系你好话中意哇，书噶，我买一堆书摆喺度系啊，呢啲咪就系你要嘅元素咯。噶。哦，即系我自发已经某程度上系啦，soft 你会到出自嚟己啦。去，因为当你一个人唔系行衰运，你行紧好运嘅时候，或者你平平无奇啊，行紧一个普通运嘅时候咧，其实基本上你都会拣一啲啱嘅嘢嘅。哦，即系 naturally 你个人自发都系拣啱嘅嘢嘅，系咪系咁嘅啦，意思啊？你真系行一个衰运咯。哦，就影响你判断啦，到时就拣啲唔冇啱错，嘅嘢啦。系啊！哦，你行紧推运嘅时候，拣好层有楼趣，都系佢都噶，系错嘅。系啊，哦，所以系绝对有关系噶。咁好。即系譬如我嗰阵时，我就系嗰段时间去离开我嘅一啲好迷茫嘅情绪啦，或者我嗰个困局啦，叫做。咁我就系将自己定咗三四个目标咯。咁当我定咗三四个目标嘅时候，我就会好记得，嗯，好啦，今我仲记得我买咗佢嗰啲月历咧，可以查嗰啲，好重要，build habit 好重系要。养咁成好你习就惯。每一次都会查啊，今日又过一日啦，哎呀，就又可以出到出年啦，咁样，咁你已经过咗一个学期啦，两个学期啦。咁你会觉得好有动力咯。其实你去喺一个好困局嘅情况下，好迷茫嘅时候咧，其实就最好咧系加一啲动力俾自己，去快啲完成咗呢一个难题。即系要 keep 住有一个对同一个难题去对抗嘅心，唔好认输啊！我觉得唔好认输系一个最大嘅关键。因为我曾经都有想过，即是有尝试过自杀过的。但是到后来，因为那时候那五年太难挨了，真的。即你直情是那个阅历好像人家那些监狱那些这样，是吧？交叉交叉这样，是。对啊，即是我觉得太难挨了。还有有时候会突然之间会有突发一些事情，会突然间令到你很大的冲击啊。更差这样。系啦，即系突然间可能老豆讲一句，咁阿妈又讲一句，跟住细佬又窒你一句，咁样又好似同学校啲同学一样，又系突然间笑一笑你咁。咁你但嗰家个庭情绪背景都你冇信仰噶嘛？系咪嗰阵时你都系靠自己嘅呢、這个？冇噶，屋企个都系拜下神台、拜下观音嗰啲嚟嘅，系好传统。系啊，即系唔会话特别有一个好特定嘅话翻教会啊，或者点点点。咁但系嗰阵时同期咧，学校咧就有个牧师嘅。咁因为我哋间学校咧就系基督教学校嚟嘅。咁但系咧，当然啦，人有好与坏，牧师亦有好与坏，系咪？即系呢个绝对唔关嗰个宗教嘅问题，而系个人嘅。冇错，好多人分唔开啊！呢样嘢，呢样嘢好重要，系。因为咁其实分唔开系好正常，因为你牧师就系一个人一个代表性嘅人物啦。Suppose 可以代表教会嘅人，咁佢做得衰就自然做得衰，系明白。系啦，咁嗰时个牧师咧就成日会邀请我哋去翻教会啦，一齐去翻团契啦。咁我咧就由细到大都有阴阳眼嘅。咁我就可以睇到灵体，咁我就话啊，我觉得咧嗰度有个灵体咧成日骚扰我，我觉得好困苦啊，咁样之后我就话可唔可以有啲咩解决方法，系咪有啲咩你哋宗教嘅圣水可以去洒净或者点样噶？就当你乱讲嘢啦，佢系指住我，你系魔鬼，你系魔鬼，我中意喎，几有型啊，其实你系魔鬼。是啊，跟住我就吓，你话我唔系喎呢度喎呢度，你睇下呢度呢度啊呢度啊咁样呢度呢度先系你指歪咗哦，系啊，咁都咁好差好差，牧师好差，好差好差，咁唔系啊，其实好基本嘅宗教概念嚟啫嘛，其实你圣经你信圣经写有神，你信有神，咁圣经写有鬼，咁你信得神就自然信有鬼噶啦，好简单，一加一等于二嘅 concept。我不明白那些为什么做到牧师的，其实怎么做牧师的，可不可以教我，我都想做牧师帮补下家计。不是啊，真是一加一的， 你信得神，是啊，本事写埋有鬼的，那自然就真的有鬼的，就这么简单而已。是啊，因为他相信不到，跟着他说不会，你只要信有鬼
鬼就会存在。嗱，其实咧佢呢某句程系度上啱，系啱嘅，系，但系唔系话叫你去信奉佢拜佢拜鬼，唔系咁做啊嘛。你系知道有佢嘅存在，系谂紧一个办法点样去解决，诶、唔好再见到佢。或者應該要用咩情緒，或者用咩觀點去看待呢件事？冇啦，太高級啦。係啦，作為一個大人，應該放個工又翻屋企睇電視。係。同埋我諗到一樣嘢，就係我哋嗰日傾好有趣嘅，就係你講驅鬼嗰樣嘢係要 match 翻個宗教先驅到噶嘛？係啊。係咯，咁會唔會就係喺教會會出現嘅鬼係 match 基督教呢個宗教，所以基督教解決唔到佢咧？係咪呢個情況？可是不是这样讲呢？应该说其实呢，我们试过去清一些灵体的时候呢，发现呢，啊，为什么会找这个的神啦，即可能譬如请见到观音要去跟观音走啦，这样带领他观音走，不得的呢？为什么说叫他 去耶稣那个方向啦，为什么不得的呢？原来根本他那个灵魂你本身生存的时候，你不去相信这个宗教，我觉得没有这样东西的存在，他就算到过身之后，他的灵体他依然都不会信的，他不会突然之间信的嘛。那无神论的鬼是最强的，这样是不是？会不会其实到无神论的时候，最后他都是要去一个大的拱门，那个是一个投胎的位置。嗯，其实所有人最后都会走这个位置的，咁只不过呢，有一些的灵体呢，可能他会相信这个神，由这个神给一些能量给他，而去令到他再转世而已。明白，即是最后都要揀一边的，埋门一脚的时候，是不是意思？那不一定的，不一定，只不过你不可以去 judge 说，啊，这个世界没有有耶稣就不会有观音，有观音就不会有四面佛，即是举个例子。我明白，我明白。是的，其实所有的神都是存在的。他亦都有他自己的历史和他的宗教的背景。去到涉及这件事的时候，其实我们一个我哋灵力女团啦，入边啦，除咗我之外，其实仲有另外一个女仔，咁啊叫 Jessica 啦。咁佢系经常可以同好多唔同嘅神去接触，亦都有一个 connect 咁样嘅。咁佢就即系佢嘅研究就系话，喂，其实好多嘅神都存在，咁亦都可能有一啲嘅化科嘅录音啦，佢哋都有佢哋嘅祖师爷噶嘛。其实佢哋嘅祖师爷都存在噶。但是只不过究竟他们相信的哪一边，或者他们用的 energy 用哪一个的能量加持给他呢，这样就要配合一个 target。是的，配合一个 target 这样咯。所以譬如说在有一些神父啦，去做一些驱鬼的仪式的时候，他神父 的宗教可能他的力很强大，他的念很强大，他相信这个神和这个神 connect 那个的 energy 都强大。他可以用这个驱鬼的方法去驱走那个灵体。那可能那个灵体本身我相信耶稣这样为例啦。但是被他强压之下都 OK， 是不是？最终可能他都会驱散了这件事。但是你看到譬如以前也都有很多 case， 就是一些神父去驱鬼的时候，可能那个鬼扰攘了三至四日啊，或者可能整个礼拜他最后都是扭转了手手脚脚啊，即是你看到其实这些都是一些真实的个案来的。所以每个宗教都有他自己的方法，耐不代表不得。只不过可能他用的 energy，他用的方式，他是要透过神再给他，再用神的名义去驱赶你。那中间就会需要一些时间，还有要感化那个灵体，要令那个灵体都相信有这个方向给到他，那他就会好啦，我自首啦，即是你等于逼个罪犯去认罪。即是烦到他走啦，这样其实。某程度上真的这样，就搞笑片这样。其实这件事好像很真实，你烦了我四天，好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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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其实有系时啊，真我系咁啦，嘅，咁系。系啊，系啊。咁我我好记得咧，有一个 case 就系有个客有个灵有个灵体啦，咁喺个身度啦。其实佢唔止一只嘅，佢起码有二十几至三十只。嗯。咁但系佢后边系仲有一堆嚟噶。咁啊，呢啲嚟都系紧系咩意思咧？即系过紧海搭紧车咁，但系你见到嘅。哦，你咁都知噶，即系嚟紧你都知道，会咩话？因为我哋会嚟紧会知噶，因为我哋睇一个人有冇灵体根，咁就系将即系我就会个视觉系点睇嘅咧，就一定要睇双眼睛啦。咁我睇到佢嘅眼睛咧，就会睇到佢嘅灵魂啦。嗯，咁佢嘅灵魂嘅角度系一个好似白色嘅褪地咁样嘅。嗯嗯，咁然之后个人。个灵体企灵魂企喺度，咁后边企咗啲乜嘢咧？就系、是、代表佢附近有乜嘢灵体，即系 GPS 咁啊！直情系咪啊？似嗰样，好似啲热能探测器咁。我明白啊，我好有画面啊！依家系咁，即系好似佢嗰笪灵魂中间就可能有啲黑色嘢啊喺度接近紧，咁你又知道嚟紧啦。系啦，或者好远，去到好远深处嗰度有一啲嘢冲紧嚟，咁就会知道咯。咁嗰、那个最后嗰个事主，啲灵体送走嘅时候咧，自己咧就唔知点解走咗，因为佢其实佢有养猪啊，即系嗰个事主啊，佢有养猪、嗯，宠物猪系啦，唔系宠物猪，佢系养猪场嚟。哦哦哦，我明白。系啦，即系佢系内地嘅一个人嚟嘅。系系。咁佢咧就最后就将即系帮佢清嘅时候啦。嗯。佢嘅呢一啲嘅灵体咧，走咗啲猪。突然之间走晒啲猪度。哦，圣经故事嚟嘅，直情系。系啦，我就系当睇到呢个画面嘅时候咧，咁因为其实我系翻手做嘅，即系我系第二。我係佢之前已經有個人去處理緊佢呢個問題，咁我再去睇究竟呢件事發生緊咩事。係，咁我就見到啲靈體係衝曬落嗰只豬度。係，嗰啲嗰堆豬啊。係，因為嗰堆豬咧好多即刻就死咗啦。係，一係就嘔啦。係，一係就屙啦。係，咁最後嗰批豬係壞曬，我諗我唔知道佢到最後係點處理啦。但係個個聽完唔敢食豬。系啊，即系嗰一刻，我就突然间谂起圣经呢一个故事咯，即系，啲灵魂咁好多只嘅灵体，佢哋一夜就冲去一啲猪度附身咁样，其实佢哋都要揾一个宿主啊。系，咁就系打嚟猪好吸鬼喎，越讲越少人食猪。我谂系咁啱啫，我谂如果系鸡都得嘅。系，唔知道啊，试下咯，我哋揾下试下，捉只猪，捉只鸡。咁惨。你可以搣翻出嚟噶嘛？系咪噶？唔得噶？可以嘅，可以嘅，但系我讲下啫，我唔会咁对啲动物。好，咁就系你解决你即系、就是、你挨过你嗰段时间，就系靠呢三个目标咯，系咪？即系意志坚定，要去 working holiday， 要去做歌星，系啊，系啦，同埋要读完成呢一个中五毕业咁样。咁、我会觉得其实我中途中三嘅时候已经想 quit 噶啦，即系哇唔得，不如读个中三算啦，出嚟去波鞋街买波鞋，做 sales 做 balance 乜都好啦。咁其实好啱，我都好想咁做而家，系系咯，即系系好嘥读书，真系好嘥时间，读书真系时间啦，即系都知道自己唔系读书嘅材料啦，咁不如早啲出嚟做嘢啦，咁咁但系最后尾咁阿妈就喊啦，即系唔可以读到中读书好紧要啊！系啊，将来有用嘅，读嗰啲微积分一定对社会好有功用。系啊，你买菜嘅时候会用得着噶。系啊，咁冇噶，咁后屘咪坚持咯，即系觉得好犀利喎！你意志力都我嗰个反叛心好强，即系我会觉得好，你话咩啊嘛？到时我一完成咗之后，你唔好管我。嗯，就自由啦，真系。系啦，你唔好理我。即系好似外国倒数自己廿一岁咁样。
一岁系就啦，即父母唔管得噶啦嘛，系啊，系啦，即系所以类我似系咁样。十八岁就去咗英国嘅，即系我去咗英国过生日嘅。因为我嗰阵时就系终于即系又失恋啦，又毕业啦，跟住又系咁疯狂 hurt 啦，跟住啲同学就话读完书出嚟咧，仲未做到歌手啊，咁啊继续喺度讲紧呢啲节节啦，咁样。但系读完书同歌手完全冇关系啊！你留意翻，冇啊，即系点都会话你嘅。系我知道我知道，即系要搵啲好搞笑，系完全冇逻辑，系好系啦。于是就过咗英国，就 tick 咗 working holiday 呢个 tick 咯，又系咪啊？咁我就唔系去 working holiday 嘅，最后我系点去嘅咧？我就系、是自己储咗，即系我有翻 part time 啊，翻工啊，跟住做一啲 MC 做司仪啊。咁啊，影下啲相啊，又做下 model 啊，嗰啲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就儲咗一嚿錢。咁然之後咧就同一個都係讀音樂嘅女仔咧，咁就過咗去即係我就唔喺嗰度叫做讀 degree 嘅，咁就叫讀一個 workshop 咁樣。咁然後咧我就將嗰個錢咧就擺咗去讀嗰個 workshop。同埋嗰啲旅，即係譬如啲機票啊、旅費、車費啊，係係啦。咁然之後嗰個旅費好有計劃。呢個係幾多歲？十八歲。當時17歲。哇！好成熟。跟住就去到就係十八歲過生日咁啊，即係哦。咁我嗰陣時就好開心啦！我仲記得因為嗰陣時失戀咧，咁啊個男仔咧就。即係好 PK 嘅，即係要用 PK 嚟形容嘅。咁佢係就俾我發現咗佢有另一個啦，仲要係喺嗰個小巴度。尤其是而家應該你冇可能呃到，應該睇個面相就知噶啦，係嘛？好大壓力啊！而家啦，而家唔即係嗰陣時你未開竅嘅時候，已經 check 到啦，已經感應到啦，係。唔係，其實個第六感好重嘅。我諗其實好多女仔都會嘅，即係咪話咯？越嚟越難啦，做騙徒依家。拍騙徒好難啊，騙徒手，但係騙徒嘅手法亦都層出不窮，係。係啦，咁但係咧就因為嗰陣時就坐咗下小巴，咁我就瞌著咗嘅。咁啊，然之後突然間，咁啊隻眼咧就開一開，咁我喺隔離，我係啦，望到佢撳嘅 message。咁我就谂紧，我喺度隔篱 send message 俾边个？阿妈咯，阿妈咯，我同阿妈好 close 噶嘛，一定系咁啦。咁然之后咧，我就一手就抢咗佢部电话，我话咦 send 俾边个啊？咁样，跟住就碌啦，一睇晒，系，跟住我就崩溃，系，跟住我就咁又废咗啲嘅，点会喺隔篱睇噶？呢个又渣咗啲喎。唔系啊，佢个 message 入边有写噶。佢有写个原因嘅，佢话而家咧佢喺我隔篱瞌着咗，我哋坐紧小巴翻屋企，咁咧好有画面咁样啦，好有偷情嘅乐趣啦，咁样。跟住就话：哎呀，好刺激啊！我而家仲同紧你 message， 佢一定唔知噶咁样。跟住就问佢：你系咪冲紧凉啊？跟住咧我就崩溃啦，我话：呀，好好玩啊！咁样啦，咁然之后就黐咗线啦，掉咗佢个电话落街啦，起码有冇即刻开窗？抌落车啊！掉佢出去，系咯，总之系咁咯。我又转唔切啊，个转数唔够快。如果唔系，你心地好啫，你心地好啫，我心地差先谂到呢啲嘢。你个良善嘅女仔嚟，谂唔到嘅，系我呢啲先谂到。跟住我就系记得我攞嗰粒豆沙星星咧，因为嗰阵时去完年宵啊，同佢，跟住攞嗰粒豆沙星星咧，就系咁中佢咯。系。跟住我就哇好嬲啊！点解你要咁样欺骗我啊？即系我好憎人哋对我不忠，同埋我好憎人背叛我噶。系，咁再加上我呢个天蝎座嘅性格咧，我都系天蝎座。我都系天蝎。我个命盘入边咧得两个星座嘅啫，一个就系天蝎座，一个就系处女座。成个命盘得天蝎同处女，天蝎处女，天蝎处女。即系你咩意思啊？即系我哋呢啲唔识嘅人咩意思？即系你个人生净系会遇到呢两种嘢嘅啫。唔系。哦，系我本身天蝎座，但我嘅月亮星座就系处女座。嗯，
咁然之後，所有譬如可能做事啊、處事方面啊，可能又會係天蠍，又會係處女，天蠍處女。咁有啲哦，人明係白，即系你有物，两个属性咁样啦，系咪？即系係双啦。开咁样啦。哦，明白。咁但係最麻煩嘅就係處女座同埋天蠍座都係集合於我一身嘅。咁然之後咧，处女咁 我我唔咪系覺好得清楚，天蠍我好清楚。好講原則咯。系啊。跟住後尾啦，咁嗰陣時就太唔開心啦。嗰個男仔仲要講話要同嗰個女仔試下7日拍拖，咁如果七唔日啱嘅啊！話，翻嚟揾我。几好啊，嗯，边度学嘅呢、这个 program 几好，系。係啦。跟住佢就話，如果唔覺得唔啱咧，咁佢就會翻嚟翻我一齊咁樣，就問我 OK，跟住我就答 OK 咁樣咯。你答跟 OK 啊？你答 O 咁你都有问题喎、我太爱佢啦，你明唔明啊？啊？唔明啊，男仔唔明呢啲，做嗰次太几伤叻、心啊？我应该啦，跟呢个男仔学嘢、啊，你有冇电话？因为佢讲到呢 佢个。话7日啫嘛，咁呢个可样以做师傅喎，劲喎，系啊。系咁系但啦，系当然，其实自己都即系讲话 OK 嘅，其实个心都接受唔到啦。咁系到最尾咧，就因为太伤心，又听到另外嗰个女同学又话可以去英国嘅就 Cambridge 顺啦。手走埋啦。好，呢度卡一卡先。系啊。你我所感觉你我自己宇宙系一啲自然嘅 natural 嘅能量嚟噶嘛？或者系神啊系自然 natural 能量噶嘛？咁呢种能量做咗男仔嘅话，咁男仔个设计系会同时识好多个女仔嘅。咁呢种嘢系呢种导向系天生啊，定系后天嘅咧？我有兴趣讨论嘅系。嗱，应该咁讲啦。其实如果计八字命理咧，一开个盘咧就会睇到究竟你嘅桃花旺唔旺。有啲人咧。佢可以成世都冇拍过拖噶，咁我亦都有遇过有啲客啦，咁佢系好靓女，一上到嚟，我话哇港姐嚟噶，咁靓嘅，身材又好，咁但系佢嘅岁数可能系即系50头噶啦，50头中啊咁样噶啦，我话哇，但系真系好靓，即系李嘉欣咁样，跟住佢话佢最想问我嘅问题就系点解佢要成世人未拍过拖？我好难咁答喎、啊，呢、这个点答？即系好啦，即系就算知道真相都好难话佢知、啊，只能够答佢啊，你生成系咁啊，咁样系咪我都啊？唔系，其哦哦。实有嘢系做嘅，佢嘅系啦，喺佢嘅前世今生系有反映，究竟佢点解会发生呢啲事，同埋佢 loop 紧一个课题，究竟佢今世嘅课题系乜嘢？可能就咁譬学如可能一个人佢咁样，学自处。可能佢嘅课题就系要跨出自己嘅一啲习性，即系譬如可能佢惯咗对啲男人好呼喝嘅，佢明明唔系咁嘅，但系唔知点解一对个男人咧，佢表达唔到自己嘅，佢系唔想咁样嘅，但系佢做唔到，咁我就会教佢点样去做，同埋点样去放下自己嘅一啲谂法啦。咁有啲 case 就可能會係佢嘅慣性咗，可能佢一見到個男仔，佢就會將自己嗰個身價貶得好低。有咁你我有問学呢啲，即系个点讲啊？个地位唔 balance 都唔系一个健康嘅 relationship 嚟噶嘛？即系佢贬到自係己，啦。即系将自己个 value 降到好低，个男人好高咁样啦。即系我咁样听个情况系，系就啦，容所易俾以人佢虾永咯，远跟住转头就偷食噶啦。冇错，咁佢永远遇到嘅问题都会系咁。咁有啲就可能喂，其实你而家嗰个老公已经系你嘅命中注定嘅真命天子噶啦，咁你而家之后遇到嘅一啲雾水嘅情缘咧，其实可能都只不过系啲过眼云烟。咁但系如果你因为呢几个男士啦，跟住就可能。飞咗个老公咧，你就唔会搵得翻噶啦，或者你会行衰运噶啦。咁我都会有所提醒啦，因为喺佢条命都会有写咯。咁亦都喺佢嘅前世今生亦都有写，所以点解佢会有啲人系会遇到一啲问题，其实可能系佢呢一世嘅课题嚟嘅。佢上世未解决，今带世到继嚟续今学。世继续 repeat 咯。如果你再系学唔识嘅，咦，下咁世我再又嚟过。好好奇啦。如果解晒啲嘢之后会点啊？就唔做人噶啦。如果我解决晒所有功课咧？
会升一个 level， 一个一啲一啲 level 咯，即系可能譬如可能你解决晒一啲嘅问题啦，咁你就会一系可能会继续去做一个好好嘅人生啦，即系冇忧柴，冇忧米，冇困苦，但系就好平平无奇嘅，咁你最后通常都会过一啲咁样嘅关口，因为就算好。怎样说呢，很好的环境，那个人的课题就是为什么我这么闷的这个人生，为什么我没有起伏的，但是其实他有没有想过他没有起伏的时候他觉得人生很闷，他有没有想过将自己的这些福气可以帮更加多的人，其实派你下来是不是有一些用途呢，不是只是纯粹给你享福呢，但是有很多人都不会察觉到，而这个也是那个人的课题咯，真正去到没有课题的时候就不需要再这样去轮回了，即是他都完成了他要做的事啦，我经常都觉得是我自己选的，是不是自己选的呢，其实这个躯体这个命是不是自己选的，都不是的，不是的，哦，我成个想法就是因为这个最好玩，所以我揀这个，我自己告诉自己听。其实可能是你的灵魂呢，本身它的属性是很喜欢有一些特质的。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灵魂奇遇记呢？有啊，有啊。灵魂奇遇记我觉得很搞笑的一件事就是它有几个 point 的嘛，即是才可以落地球的嘛。但是其实这些是真的，即是其实那个灵魂哦都是有专业协助的，这个故事是我觉得是咯，我觉得是有一些可能很 spiritual， 但是好笑的，他们有一个船长可以揸那个船，是去那个沙漠那里嘛，是啦，跟着其实我们当我们去冥我尤其是我啦，我去冥想的时候呢，我去那个即其实 我的做法呢是有点像他咪有隻船個船長側邊，咪仲有幾個落嚟喺度跳舞、唱歌、喺度祝福嗰啲咁樣嘅。其實呢個當然係一個儀式，一個戲入邊嘅一個解説啦。係，但係其實我嘅靈魂，我亦都可以出竅去一個去到譬如人哋所講嘅天堂，或者人哋所講嘅地獄啦。係，咁我係可以去到嗰度去揾一啲靈體啦，都係可以帶佢去一啲去投胎嘅地方，然之後就類似佢哋喺度咁樣。都是会有那些唱歌跳舞那些的，那我又不用唱歌跳舞的，但是都是那些咯，这样咯，哦，所以我觉得这套戏很搞笑，就是他一播的时候我就哦，这么搞笑，这么像我们的，这样咯，就是都挺有趣的。我都有觉得过找到天堂的感觉，由打坐，因为我刚才试是不是可以 share 到，因为我 share 一下我呢几个月我觉得自己开窍，我开咗啲咩？我就系试紧，头先可唔可以点样？哦，你画嘢系啊！我头先就系谂紧可唔可以画嘢？系啊系啊系，可以。我睇你见唔见到啊？你见到啊嘛？我见到。咁其实我个感受就系我见到我自己第一身啦，人咁样啦，系。咁，不过好犀利，你求其画都可以去画到一啲嘢出嚟。系，呢个真系你嘅天赋。哦，多谢。咁我接触到嘅一个叫 Moji 嘅 YouTube 嘅师傅啦，所谓咁系你第二身系你观察紧自己啊嘛，呢只眼嚟嘅。第二身系你观察紧自己啊嘛，即系我尝试佢嗰个练习方法系咁样。咁你第一身你。好多現世嘅嘢，即係你自己就係嗰個第二身睇而家呢個第一身，係啦，即係譬如我而家傷害緊我自己啦，呢度第一身你見到傷害緊我自己啦，咁但係係我個 mind 呢個腦第一接收呢樣嘢噶嘛，我喺第二個身呢、這個就係一個觀察者嘅身份啦，我呢個觀察者嘅身份就係我可以以一個似第三身嘅角度去睇呢樣嘢咯，即係譬如。不要讲物理伤害啦，即是譬如有人闹我的咁样啦，跟住我个心呢度心灵受到伤害咁样，咁但系如果我可以
练习在第二个身体呢，咁其实呢个受害者呢、这个多咗一个身份，除呢个受害者个身份唔系我自己嚟噶嘛，即系我可以脱离呢个身份，即系你要 agree 你系一个受害者，你先能够受害噶嘛。咁复杂嘅咩？要讲到，其实唔需要咁复杂嘅，即系譬如啦，你讲第二身去望第一身咧，系我经常发生嘅事嚟嘅。系。系啦，咁佢就系我讲埋先，好快。咁就其实佢仲有第三身嘅，第三身就系连个 judgment 都冇，即系呢个我哋第二身仲会去判断一啲嘢噶嘛，即系仲有善恶噶嘛，即系第三就系似喺呢个范围，就系、是、连个少少嘅意见都冇，系纯存在咯。即系我感觉到宇宙就喺呢度，即系我练到。即系我练到呢个程度嘅时候，我就感觉到天堂好似喺呢度咯。系，系啦，就系咁啦。好 ，OK， 我嘅灵修进度就系咁啦。系，请你。哦，明白明白。最近啦，其实人死咗咧，因为我有好多时候都会去睇一啲先人啊，帮人哋去睇一啲先人去咗边，系投咗胎未咁。咁我觉得对我嚟讲，觉得最刻骨铭心或者令到我长知识嘅咧，就系、是、原来自杀死嘅灵体系讲唔到嘢。嗱，呢个系一个我觉得好大嘅发现啦。系咁啊，因为普通嘅一啲自然死嘅人啦。佢嘅靈體係可以交代到，譬如話啊，我仲好掛住我個妹啊，或者可能我掛住我老公咁。咁但係自殺死嘅靈體，即係果然係大罪嚟嘅，即係聖經都有寫呢、這個係真係自殺，因為生命最珍貴，所以係咯，所以就死咗都講唔到嘢，哇，好嚴重喎、啊、呢、這個。死咗你都冇辦法講嘢，你好想講，即係譬如。好想叫人哋啊，冇啊咁样，咁你有啲灵体系可以叫一啲后辈，即系可能个先人，系系、啊，即系可以提点下你咁样嘅，系啦，边个提醒我叫我唔好饮嗰啲嘢咧，有个咁嘅感觉噶嘛？咁、其实真系可能你嘅先人、你嘅祖先去提醒你。咁但系当你如果系自杀嘅，你好想去同你身边嘅人讲，叫佢唔好做一啲嘢，你系连呢个力都冇。咁。我哋一啲可以同靈體溝通嘅人啦，即係我哋呢啲嘅人啦，咁我哋就會同佢哋溝通嘅時候，發現咦佢講唔到嘢嘅，咁我就即刻問個事主佢係點死嘅，跟住佢話我係嗰陣時自殺咁樣就點樣死嘅、我就哦，咁我就經過咗好多次嘅發現之後咧，都係個共通點就係自殺死嘅靈體講唔到嘢，佢表達唔到自己，佢連畫面都俾唔到我咯，係。即系可能有一啲嘅画面个灵体可以俾到我话俾我听，但系佢可以沟通到一啲嘢俾你听，系啦，我会知道可能佢成日会去边啊，去咗边度啊，佢都会俾到一啲画面俾我。自杀死个灵体，我就系见到佢一碌木咁企喺度，然之后企咗喺佢自杀嘅地方，跟住就讲唔到嘢咯，表情又俾唔到，跟住佢会点嘅咧？即系跟住落嚟佢会点？佢会不断咁重复佢嘅自杀过程同埋个情绪。所以我觉得这个的惩罚是很大的。真的很大的。因为其实真的生命真的很珍贵的嘛。其实你是不是真的涉足了生命这件事呢，这样而得到这样。我觉得不要想得这么。即是当一个人很想自杀的时候，你就不会想到一件事这么宏远、不会想得这么伟大啦，因为你那一刻是冲动你才会。做呢樣嘢，但係我覺得如果當入，譬如可能有啲人真係想自殺嘅時候，要話俾佢聽，喂，其實死咗咧唔係咁簡單。我寧願你喺再生嘅時候，你去逃過呢、這、一個，或者好似我嗰陣時咁樣啦。我死捱難捱，我都捱過咗，我就闖一片天啦。咁但係你到死咗，真係自殺死咗，其實佢只不過。你会重复翻你不断今日自杀，仲衰添啊！即系因为我哋现有社会误解啦，呢、这个根本上系知识上嘅贫乏嚟嘅，就系、是、你唔知道你死咗之后会点，你以为死咗就可以 solve 到你个问题啊嘛！我哋自杀嘅 case 系佢以为一佢嘅情绪系啦，佢嘅情绪又或者呢个世界
教你的东西，即是错误信息啦，现在我们 so call 就是告诉你这个是解决方法来的，一了百了。是啊，但是现在就是告诉你还更衰。我看到的鬼的自杀的灵体是真的，他不断重复那一天他很有勇气去自杀、那个的画面。是。那直到几时呢？直到你请他走了。不是，我请不走。自杀的灵体是送不到他投胎的，是请不到，赶不到，所以凶宅是搞不到的。嗱、哦，好老实啊！你睇下呢个，你看你几老实，我直接說少咗啲生意，系冇所谓啊！因为凶宅逢系自杀嘅屋咧，系冇得处理嘅、嗯，你只能够等一个年份，就系、是、佢正式佢真系要哦哦，佢哦 OK， 即系佢自然死嘅年份，佢自然就会散啦。明白，就会散。咁但系照咁计，我阿 Q 啲我谂佢讲唔到嘢，即系佢搞唔到我噶咯。即系其实凶宅好安全咯，咁样啱唔啱？他讲不到嘢，他只不过是表达不到他的情感，他表达不到他搞你，他只要搞到你的沟通啲乜嘢，但是其实他一样可以，而他会因为个负能量很大嘛，我想讲负能量很大的时候，个灵体的力很大。如果你在屋企有装香拜神，咁其实他都一起吸紧啦。咁如果咁样嘅情况会加大咗佢嘅 energy 嘅时候，会点咧？佢可以移动物件。其实圣经有冇用咧？又问大家一个，又问一个大家都好想知嘅问题：圣经有冇用？定要 match 宗教咧？又讲起呢个情况咧，我前排就有个朋友啦，咁佢就嗰个事佢个因为佢要拍摄啊，即系佢要拍嘢啊，系啊，佢拍嘢啦。咁佢个 friend 咧就系好虔诚嘅基督徒，咁佢咧就拍摄嘅时候通常都会话装香拜神、开镜仪式咁样嘅。哦咁佢咧就佢个 friend 话佢基督徒嘛，咁佢祈祷啊，佢话我唔拜啦，咁样我唔装香噶。咁、然之后阿事主咧就见到个 friend 唔装香，咁佢就话：哎呀，咁我都唔使装啦，我同你一齐啦，我哋一齐祈祷啦，咁样。咁但系弊在咧，阿事主并唔系一个虔诚嘅基督徒，所以就算你走去祈祷嗰一刻咧，系唔代表临急系可以 cover 嘅。系。最后呢这个事主呢他拍完嘢之后他很不舒服啦。咁他就又累又不舒服啦。咁返到去呢连续发了四日的恶梦。每一晚他的恶梦里面都是有一个女灵体冲过去捻住条颈的。咁样砸醒。咁他就諗緊是不是被鬼搞呢仲要諗啊去到呢个程度仲要諗。几正面去。是啦，咁然之后，因为佢哋拍摄嗰个地方，仲要系一间好旧、好旧嘅一间屋嚟嘅。嗯，咁系一啲荒废咗嘅屋嚟嘅。咁佢就谂，唔通我嗰日濑嘢咁样啦？咁佢就隔咗四至五日咧，佢终于忍唔住咧，就打俾我啦，就话：阿嘉诚，我想揾你求救，我怀疑自己撞嘢。系，因为连我只狗都对住空气喺度吠。系，咁然之后我就一睇，咁我就话：哇！你片场唔系你拍嘢嗰度嚟噶喎，咁样。系系。咁我就话嗰只系女鬼嚟噶，佢就话系啊。咁我就描述嘅样咧，就同佢发梦见到嘅系一样，嗰个女灵体嘅样。系。咁我就冇办法啦，咁都要处理噶啦。咁我话人哋祈祷，你又走去学人祈祷，但系弊在人哋好虔诚，你都唔虔诚。系。你祈祷做乜嘢啫？就 work 啦，系。我寧願地即係咧，純粹咧，好誠心咁樣咧，即係唔好意思啊，今日我哋拍攝要打攪啦，開工大吉啦，點點點啦。咁人哋個靈體係中意，可能佢自己本身係中意聞一啲香火嘅，咁你咪裝翻啲人哋中意嘅嘢俾佢咯。嚇、咁人哋咪騷擾你咯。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頭先你講話啊，聖經有冇用咧？咁聖經有冇用？你個信念有用，唔係聖經有用，係咪啊？係啊。系呢、这个先系，因为所有嘅物品都系一啲辅助嘅物品。嗯，哦，即系呢个都系 amplify 我个信仰嘅啫，系咪咁嘅意思啊？即系增强我、那个系，哦，即系本身个人唔信咧，就临急抱佛脚就乜都救你唔到嘅，其实系咪？系啦，你就算摆晒辣椒啊、蒜头、洋葱都冇意思嘅，即系即系都睇你平日嘅做法啦，其实系嘛？对啊，真的很重要，即是最重要是靠你自己那个的信仰究竟有几咁集中，因为个能量是来自于你人
唔系嗰本书噶嘛。系真系，只系呢样嘢可以情绪上影响到我，所以某程度上可以提升咁样。系啊，系啊，所以真系所有嘅人嘢咧都系靠人你自己发出嚟嘅 energy。你点样可以抗衡一啲黑运，或者你觉得唔想再系咁样嘅谂法咧？就系你要个信念好强。嗯，等于你有一个是真的，我成日都鼓励人哋咧，多啲去赞美你嘅另一半。嗯，有好多嘅问题就是你好中意会踩低另外一半，或者不断讲另外一半嘅缺点。嗯，虽然我知道可能对方系好想佢改啦，但系你要明白，呢个并唔系一个方法，系咪？并唔系一个方法，系啦，即系好现实咁讲，不，你冇人想听一啲唔好嘅嘢噶嘛？咁点解你唔可以去赞咧？即系讲话啊，其实你咁样会更加好喎、啊。即系或者你每一日都可以为你嘅另一半去鼓掌啦、啊。其实呢样嘢好紧要。我叫过有个客咧，因为佢越嚟越唔爱佢老公，同埋佢开始觉得佢自己个老公咧好讨厌。咁然之后佢每一日都闹佢老公，闹到佢老公块面变咗好似个气场黑色咁样。哦，即系会影响到嘅。系啊，跟住佢老公越嚟越衰运啦。咁但系就唔系嚟自于灵体啦，我睇到唔系有灵体。就系佢老婆啦。佢老婆闹到佢咁样，咁我就同佢讲，我话麻烦你真系每一日你老公出门口嘅时候拍手掌，虽然我觉得系好 seven 呢件事。是，但是就是需要这件事咯。你作为一个他的另外一半，咁我觉得你应该要帮自己，即系都叫屋企人啦，系咪先？系系系，都系缘分，都系屋企人。点解唔可以去鼓励对方咧？你连朋友都可以去鼓励啦。我又谂到嘢分享。我啱啱呢个 ex 咧，佢好，因为佢自己，我 feel 到佢自己好自卑，佢冇自信，咁佢就利用踩我或者攻击我嚟提升自己嘅自信。我觉得系咁啦，咁但系我即系可能我谂多咗嘅。总之佢个 action 就系好中意攻击我，即系例如点解你画画咁冇天分，你仲唔放弃画画，唔搵个第二份工啊？咁样即系呢啲咯。咁但系我个出发点系，我由头到尾个睇法都系觉得呢个系锻炼我意志嘅嘢嚟嘅，即系可能就安排咗我要同呢个人一齐，就系我意志唔够坚定，可能呢个系我意志升华到另一个级数嘅工具，我系咁样谂嘅。但系咗某个位，我觉得好似有少少入肉啦。咁我又自己试下再调整，我试下意志再坚定啲，因为我人生我觉得最重要的 step 都是够硬颈同埋够厚面皮，就可以解决晒所有嘢啦。我自己觉得咁样系啊。咁但系到某个 point， 佢自己自爆咗，佢自己话要分手。咁我就好开心，我话好好好咁啦。咁就系而家呢个状态，好开心。系啊，即系我觉得又因为我呢个谂法有冇问题咧？咁样即系我觉得系我可能我个 lesson 就系，要跟这个人一起，就是练我的意志力更加强。这个想法是不是正常还是怎样？应该这样说，有很多东西都牵涉到前世今生的，也都有没有一个缘分呢？也都是看究竟这个是一个真恩缘分。如果你们的八字是夹的话，那就自然会是啱。但是也都有一个很好笑的，就是我见到有一个事主的另一半呢，出现在他的前世里面呢，是一个癫佬来的，是一个隔离论者。那一世的他呢，个癫佬呢就成日冲过来他间屋，然后就是咁攞啲木条呢掟他。跟住他就说，唔好成日攞啲带啲小朋友啊，因为隔离有几个小朋友，嗰啲孤儿嗰啲。唔好成日攞啲小朋友啊，喺我嗰个喷水池嗰度洗脚啊，跟住喺度闹佢。咁然之后就系咁攞啲木条掟过佢啊，跟住就闹呢个女人啦。跟住呢个女人就话：黐线啊，你要癫，你要翻屋企，你自己癫啦咁样。咁啊一路喺度闹，两个喺度闹。
咁佢嗰啲小朋友咧，其中有一个咧就系佢而家个仔，咁佢嗰个癫佬就系个老公啦，咁佢就系个女人啦。咁我嗰时佢就我就未问佢，因为佢上嚟就系咁问个仔嘅身体嘅问题嘅。咁我就话喂，你个仔咧，因为你成日带佢前世喺嗰个水池度玩水，但系唔抹身，咁变咗佢咧就气管好差，好似成日入风咁样啊。咁咧就不断会咳到咧系嗰啲咁样咳嘅。我话你个仔系不断咁样咳，咳到咁夸张。佢话系啊，我就睇嘅医生都唔好，所以就想睇下究竟系咩原因。我就话你个仔好忌水。你唔好带你个仔去游水，唔好带你个仔去接触咁多水嘅成分嘅嘢，或者个空间系属水嘅，个地方属水嘅都唔好去。咁佢就会慢慢咧，就身体变翻好，咁啊加强翻另外一个属性嘅嘢，就会好啲啦。哦，喂，但系咧，我见你同你老公咧个关系好差嘅，你老公系你仇人嚟，跟住佢就话，哦系啊，我都打算谂紧点样同佢离婚噶啦，咁样。咁我就话。我话唔使啊！我话呢个系你真命天子嚟。哦，仇人，但我系真命天子。系啊，我话你哋唔使离婚噶，你哋一世都系咁样。就算你离咗咧，你都唔会遇到个新噶啦。我谂到你个客好惨啊！你问个仔，佢点知知道绝望真相？系，明明我问我仔，问你讲咁多做咩啫？系，唔好送咁多俾我啦，系。咁我就话冇噶啦，我话都 OK 嘅，我话你过咗啦，过多几年之后就冇咁癫噶啦，咁佢系啦，佢就话系呢个系真话定咯，假话嚟嘅先？呢个真话定假话嚟？真话嚟嘅，哦，真嘅真嘅，我唔讲得大话噶嘛，系喎，系喎，系啊，系喎，系喎，小木偶，咁然之后我就话哦咁都 OK 啊，咁样我话唔紧要啦，我有不打不相识系咪先，床头床头打打交交床唔尾做和，啊，系。我冇事嘅，咁但系大概知道点解你老公同你嗰个关系好似仇人咁样咧嘅原因就系因为呢个前世啦，啊，亦都系因为个仔所以嘈交，你个仔唔出世咧就唔会有呢一世嘅启动，系啊。即系个仔系契机嚟嘅，我又冇好负面喎、啊。即系譬如佢攻击我，我都系好正面嘅，我觉得几好玩嘅、啊。因为我之前个 practice，我学嗰套嘢系爱系同爱同恨系同一个 emotion 嚟嘅。其实系你将个扭去边边，即系我哋自己围内，我哋一班男人悟出嚟系咁样啦。即系所以其实。如果一个女仔最差嘅情况系佢唔理你，我哋即系死企系唔理你，所以我哋会有啲招系令佢憎你先。佢 emotionally，佢情绪上投资咗喺你上面咧，嗱、啊，劲过晒香港嗰啲啦。佢情绪上投资咗负面情绪投资咗喺你度咧，你就其实可以慢慢扭翻去爱嗰边嘅。因为其实我哋个科技啊。我哋几个男人喺间房度悟出嚟嘅科技系，其实系同一个道理嚟。所以嗰阵时佢好憎我啊，成日闹我，我都系咁样同佢讲，我都系笑笑我同佢讲，你知唔知？其实你咁样，你都系爱紧我。好其爱实我系啊，系啊，其实你系爱我，但系你唔识点表达啫嘛。我系咁样同佢讲啊，跟住又笑笑我，咁继续又俾人闹咯。所以我其实觉得冇乜嘢，成件好好事笑啊！系啊。咁其实系佢唔自爆嘅，我唔会，会唔会咧？我唔敢。社爆單，但系咯，总之自爆咗啦，佢系啊，啊，所以系咯，但系我觉你得。agree 嘅呢样嘢，其实我哋呢个自己悟出嚟嘅道理啱唔啱咧？即系情爱应该同咁恨讲，呢个系。你只不过系中咗嗰样叫做令佢好刻骨铭心或者摆上心嘅一个人啫。但系爱咧，始终都系爱咯。恨咧消系唔化下会。先，唔恋爱嗱，呢嘅。个恶恨咧系唔点讲咧？慢慢嚟，要慢慢嚟。真正嘅爱咧，系好全面，系包容所有嘢嘅，会包括包容呢样嘢。系，即系我真哋正夹嘅硬爱，戳出嚟只爱咧，就唔送包容呢样嘢，只不过就系喺渣你啲嘅嘅。记忆入边，喺嗰个系，女仔嘅记忆入边，我会系，好记得你呢个人。系啊。
系啊，我哋成个科技就系咁咯，所以点样夹硬令个女仔挂住你，就系戳啲负情绪出嚟，又或者因为平系冇得搞噶嘛，喺我哋个角度最差就系平系啦，所以跟呢个人系啦，所以讲啲嘢戳咗佢先，即系譬如我哋以前我而家唔会讲啦，以前我哋啱啱学嘅时候，我讲啲嘢系啊，我妹琴日死咗啊嗰啲，即系一啲好 emotional 嘅嘢戳咗佢个，因为女仔感情丰富啲噶嘛。咁你就容易入到佢嘅心啦。啊，呢招我唔用噶啦，呢个系我哋嗰阵时啲黑科技嚟嘅，系咯，咁样咯。系啊，的确系，如果你可以打开对方对你嘅兴趣，或者令到佢成日觉得好似又会记得你，因为深刻印象，就赢啦。其实我谂紧系个系可以，嗯，系啦。但系将佢转化为最后系一个爱，系包容嘅爱咧，咁啊。在女仔身上面都可以转化咯，因为恨是可以变爱咯。系啊系啊，我哋就系、是、我哋研究出呢样嘢。但系其实我点解咁最深研究呢啲嘢，我觉得好犀利。你因为一个男人话俾一个男人听，跟住一个男人再同另一个男人讲，我哋讨论到呢、這个讨论到呢个科技出嚟啦。系啊系啊，呢个都 OK 嘅，系啊。好，跟住落嚟就系我哋头先都讲过，你可以用一啲。可能你一啲 case 嚟解释，有冇啲好实用嘅谂法啊，或者动作可以脱离一个好负面嘅状态？嗱，我觉得头先我讲嘅意志力坚定，但系点样去做咧？嗯嗯，咁嚟啦，各位嚟啦，抄录事。我觉得最好嘅一个方法咧，我亦都曾经做咗两年嘅，就系、是、对住块镜同自己讲。我要做啲乜？即系等同于人哋嗰啲听嗰啲哦 ，you are good, you are great 嗰啲系嘛？系啦，当冇人赞你嘅时候，要自己去赞自己，同埋咧要自己识得欣赏自己，就等同于当你对住块镜话我好靓嘅时候，哇，我真系好靓，点解我咁靓嘅咧？你每一日讲嘅时候，你个自信会，你嘅 energy，你成个嘅能量嘅气场，算唔算系自我催眠？系。我都会的，其实我这件事都是 pick up 学的，因为我做了一件事，即是譬如我没了算了讲多一点，我在即譬如最初你在街上跟陌生人聊天很害怕嘛，我如果聊到我今天要跟十个陌生人聊天，如果我聊到的话，我会就这样锡自己一口， 我自己的 cue 是这样，是啊，跟着赞自己做得好，跟着自己 build up 下去，即譬如现在做 gym 啊那样东西，我都是应用这件事去，即譬如我要做十下好重嘅，我做到啦，或者拍下自己啊咁样咯。我系啊，即系可能有啲人对住块镜讲唔到嘅，觉得哇唔得，好尴尬，好尴尬啊咁样啦。系，咁啊，你就可以自己对住碗饭讲咯。个饭系啊，好，因为饭都有水分啊。哦，真系噶，真系关于个属性事嘅。是啊，哦，咁即系水真系会嬲噶咯，系咪嗰样嘢？即系你闹杯闹、啊、盆水会嬲嘅。系啊，哦，因为个水呢个嘢系会吸附能量嘅，系咪咁嘅意思啊？系啦，系有一个 energy 嘅，我明啊，我明啊，流动性嘅一啲 energy。咁你对咗可以对住碗饭讲啦，或者喺度讲话，哇，可能食紧饭嘅时候，黐线，我今日真系好劲咯，我觉得自己好叻咯。系啊，点解我今日可以做到咁多样嘢噶？我一定要咧，听日就要做啲乜嘢，我出年就要做啲乜嘢。嗱、我出年咧，我就要譬如可能我出年就要去到外国生活。嗱、我出年咧就要去到外国搵到份工，跟住识到个靓女，咁啊结婚生仔正啊咁样，你就不断每一日都咁样讲。你嘅愿望，我系录咗，我系录咗音，得闲自己 play 下咯。我有啊，完全有做呢样嘢。系啊，同埋唔系讲我希望咯，我系我会咯，我系讲我会嘅，我系讲我会开间公司，我会好成功，系啦，我会帮到人，系我系啦，将有个年期啦，即系最好有埋年期，好啊，等我进化下先，我冇时间嘅，我讲，即系譬如出年嘅中，出年年中我就要咁咁咁，2023年我就要做啲乜乜乜，2024几年我就要点点点。嗯，你有一个年份，这个也是一个目标。你当你对着碗饭一路吃饭一路讲的时候，其实你吃紧饭这个动作再加埋碗饭，其实这个的 energy 同你对着块镜可能会更好咯。
因为你对住块镜始终都系尴尬嘅，即系我明白我明白我明白，即系唔系个个好似我咁厚面皮嘅，我明啊我明白。系啊，所以食紧饭嘅，我发觉中医角度嘅人都好中意烦，好中意烦呢样嘢。哦，系啊，因为我系咪真系补气嘅咧？你又识唔识啊？呢个饭系咪真系补气？我之前中睇中医，佢系话一定要食饭，因为饭补气咯。我照听嘅，我就知道咧，通常咧忌土嘅人咧，都最好唔食咁多属土嘅食物。即系我啊，系咪啊？唔系我系缺木啊。我唔系啊，我唔系缺木咩？可以讲到土噶啦，系啊，忌土啊，唔系厌啊。即系我太多土，要多啲木，系咪咁嘅意思啊？系啦，即系唔使食咁多饭。冇食啦，冇食啦，我食系咯，我真系食系咯，所以咸咯。咁可能有人食肉餐单唔 work 噶喎，以你咁嘅讲法系咪？所以有啲人哦，我嗰日仲我嗰晚仲乱咁教人添，唔紧要，佢哋转头揾你噶啦。OK， 我哋呢个 combo OK， 揾咗我先，跟住转头揾你。嗰个人厌土咧，佢系要食饭啦，食薯仔啦，食番薯啦，食粟米啦，嗯，食南瓜啦，咁呢一啲对于佢嘅身体嚟讲，可能会仲好啊。即系等于咧，我有个 friend 佢咧系欠土噶，佢食饭系会减到肥，佢唔食饭即刻肥，系真嘅。那个女仔，嗯，有啲咩系土啊？木就好易知啦，树啊、书啊、台啊呢啲就系木啦。我好容易 get 到咩嘢系土咧？菜咯，菜系土啊，系啊，即系地生出嚟嘅嘢就系土。唔係嗰樣食物嘅素食，其實你打 Google 啦，你 search 咧，你打 OK， 唔係我意思係除咗食物之外，大概乜嘢係土？我想有個方向，乜嘢係土啊？啡色，哦，啡色，駱駝色，啡色就係土噶啦，係啦，泥種嘅植物，泥種泥啦，泥土啦，係，磚牆啦。哦，瓷砖地板咯，明白明白，咁真系好好好好啊，好绘形绘色，好绘形绘色，即系嗰种颜色嗰样嘢就系、是，我明白，好，好啊，系啦，正一啲点讲咧，系咯，属土，系咯，我就系想问你啊，就系、是、我就系想问你啊。例如咧，你俾啲例子我，仲有咩属咩方向？电脑属咩啊？咁火火啊？系啊，因为用电就系火。哦，冇啊，陶泥嗰啲一定系土啦。玩具咧，玩具系土啦啩？咁样玩具系唔系咧？等等，玩具执玩具真系唔知喎，要睇咩玩具？睇下佢个材料系咪啊？系咯，睇佢个材料定系佢个属性咧，定系佢个 subject 咧？要睇嗰个物，佢嗰个 material 系咩？哦，即系题材影响不大，系睇你个系啦材料。系啦、哦，即系如果用铁做，你解唔解释到点解我咁中意灰色噶？我中意灰色噶，属水嘅嘢。哦，灰系属水。哦，水。水可以泻土嘛，你太多土嘅话，你用水用木都可以令到啲土松散啲噶嘛。哦，犀利，即系我咁中意灰色都系一个自救嘅方法嚟嘅。系啊。哦，咁白色咧？白色咩？白色系属金。好，咁我近排开始着白色多咗钱，系咪有关系嘅咧？系啊，因为土生金啊嘛，即系我本身好多土，系啦，我着埋白色衫就好犀利啦，系咪咁嘅意思？可能啊，咁要睇，要开，咁啊真系要开翻你个本出嚟睇，究竟金系属于你啲乜？唔系，我想了解一下大概个 concept 咩系土啫。好，咁呢个方法一自我催眠有冇多？系啦，有冇多两个方法？去多啲。去多啲一啲，譬如可能嗰、那个地方需要鼓掌嘅地方。嗯，即系如果唔可以老监自己拍嘅话，就去多啲。哦，所以啲人中意去演唱会就系吸个 energy 啦，系咪？系啊，系啊，即系同埋可能拍手掌咁样咧，其实系会令到空间震动啊，即系
震走一啲唔好嘅 energy， 用一啲聲音去，所以銅鑼嗰啲係好啊，係咪？哦，即係點解冇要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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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ng？ 我係真係越嘈越好啊！搖滾嗰啲咧，重金屬嗰啲咧都係好。係啊，咁你一啲聲音係會令到一啲其實靈體停留唔到，係啲食有咁大聲音嘅地方，好難㗎。所以重撥就驅到鬼啦，咁意思？係啦，係要呢一種嘅音頻。啊，重拨啦，铜锣啦，有啲系铜锣治疗噶嘛。系，因为其实我会唔会系呢个叫做你有冇听过 NLP 啊 ？NLP 系一套一套沟通，之前啲人做嘢我哋沟通嘅模式嚟嘅。咁但系我哋觉得好啱使，就变咗识女仔嘅嘢。咁其实系你个身体。你个情绪会跟你个身体，我哋有样嘢就系，譬如我而家好唔开心，我做一啲好开心嘅动作，即系譬如我咁样，会即刻，即系譬如我做得多，揈下揈下，我个情绪会跟咗我个动作去流动啊，咁样，我哋会做呢啲嘢咯。所以佢可能跳多啲舞啊，呢啲都系好事咯。咁但系当然啦，有啲人抑郁到嘅一个境地系可能即系喐一只手，我明啊，即系喐一只手指都好尴尬或者好难咁样。觉得好似唔想喐，我就系想闭关啊！即系呢一个境地嘅时候，我觉得去到食饭讲嘢呢一个会第一步做。step one 食饭讲嘢系啦，食饭催眠自己，跟住 step two 就可以试下拍手掌啦。系啊，拍手掌啦，系啦，或者攞个重拨自己哼多啲啦。我哼唔到啊，好难哼啊，嗰个音我 keep 唔到，好难。系咩？系啊。喂，下次试下咯，下次。研究下，我有个 friend 老婆开 studio 玩重拨，大家可以研究下，迟啲。系啊。哦。佢老婆玩瑜伽同埋，哦系咩？哦。系啊，证书啊有。我有个重拨故事系。我有一排腰骨痛，跟住去咗个朋友屋企，要我玩开拨，我不如试下啦。跟住佢摆咗个拨喺我腰骨，跟住敲咗几下，我 feel 到嗰啲音咧，其实可以震翻开。我有呢个 sensation， 我呢个感觉就系啲音震翻开我塞住嗰啲嘢。其实呢个系超高科技嘅。几时嘅事嚟噶？几时啊？我谂下先。上年啊，差唔多。哦，差唔多上年年尾啊，上年年尾啊。好劲，但系你 feel 到喎。我即系 feel 到已经系开窍嘅象征啊，系咪咁嘅意思？你有呢一个 sense。我 feel 到啊。唔系高高嘛。哦。即系可能我已经。可能我已经接近开窍了，在那个状态是我差我这几个月的修炼先去到刚刚见到那个点，可能我 feel 到啊。有些人可以没感觉的，有些人被鬼跟都不知道自己被鬼跟，那是好定不好？那是幸福定是不幸福？其实不是那么好，因为其实鬼会拿你的运，佢嘅生存，佢嘅存在，佢点样可以停留到喺你身边？佢就系靠吸食你嘅好运。咁咪即系加时间咁样咯，系咪啊？即系加喺呢度嘅时间咁样。冇噶，冇噶，鬼做嘅嘢全部都冇得解嘅，己嘅，全部都系损人利己，损人不利己。哦，即系佢攞嚟都冇用嘅，我系搞你啫。纯粹有啊，咁咪攞咯，攞你啲运咯。明白，明白。即系佢攞嚟都冇用嘅，冇个。冇噶，佢咪强，冇噶强大啲咯，个实体啲咯，越嚟越现形咁。即系，但系你话对佢有咩好处啊？我点样唔俾佢攞咧？咁点样唔俾啊？系啊。我都唔俾嘅。我好难。即系佢要攞一定攞到噶，咁得人惊。赶走佢咯，系啊。哦、oh, ，OK， 即系好似蚊，好似蚊吸你血咁样啫，其实系咪啊？咪咯，你有蚊实硬噶，系咪先？明咁你唔想佢吸你，咪赶走佢咯。明白，系啊。好，跟住系啦，有冇 step three 咧？跟住仲有冇？我觉得去饭讲完嘢，拍手掌。仲有冇 step
定系拍手掌已经毕业啦？可以毕业噶，你冇噶。唔系你啊，话佢头就先有系啲话，case 分享嘅系咪？除咗拍手掌，咪就系仲有重活咯，即系就重可活以，第一样。我就系试下用声音，系啊，声音嘅治系咯。疗，我声嗰日音就系 feel 到，其实系呢个超高科技，其实系超声波震翻通你个人嘅，系咪啊？其实系系咪啊？系得噶，系咯，得噶，得。我哋系有啊，时会攞重活嚟清水晶噶，有啲水晶有水啲晶唔好。是有些水晶有些不好的东西入了去，或者显示你的身体状况很差，那它会蒙了或者暗哑的嘛。是。那就摆在那个重活度，跟着水晶重活那里支持。是啊。就清到了。是啊，它会即刻清翻晒。其实我明白了，那就是 我譬如那时腰骨痛都是积了一些不好的东西在腰骨那位。不好的 energy。所以呢我懂得有个、是做拍骨的。即系佢可以帮人拍嗰啲落身嗰啲正骨嗰啲，啪啪声嗰啲。佢又系识气功嘅，咁佢就话咧嗰日佢同我讲，佢话喂嘉晴啊，你成日见咁多客咧，有冇见过啲鬼咧？其实会摄住咗喺嗰啲脊骨嗰度啊，即系会唔会摄住喺颈椎啊？好专家啊，系。因为佢好好奇，佢话佢试过有啲客咧，就系、是、佢要帮佢开个颈啦。咁佢一 lock 嘅时候咧，就突然间成间。铺头啲灯熄晒，突然间 feel 到有股气冲出嚟，就系、是、散咗，冲咗啲嘢出嚟啊！跟住佢只手痹咗，咁佢就话：，哇，等一等先。跟住佢就要行出去咧，搵嗰啲铁柱咧，系咁磨啲铁啊，咁就可以射翻嗰啲。佢又识嘅，佢又识嘅咁犀利。哦，即系气功，佢气功驱鬼嗰啲嘢系咪啊？他不是驱鬼，他正骨而已，他用气功帮人家正骨、啊但是他自己都说哇好邪、啊、大佬一开突然间起鸡皮，是一碌那一下突然间冲出来，跟着成间铺得啪啪熄晒，烧了灯胆，是那他就所以问我有没有这样的东西，还有试过有个就是可能有个手铐后面背脊那个鸡翼位呢、又是一碌的时候突然间有些冻的气渗出来，他说跟住我就话，其实真系唔出奇，因为当嗰个灵体可能黐住咗个人好耐，佢就会食咗一啲负能量，或者好似可能你纯粹系将一啲负能量食咗落嗰个腰度，可能你坐过一啲灵体你唔知道，咁你重活嘅时候，你哼佢震动就会散翻嗰啲唔好嘅 energy 出嚟，即系你啲陈年老积就会散翻出嚟咁样，咁所以系。佢會有啲咁嘅事咯，即係連一個冇見到鬼嘅氣功正骨，佢都係強到去感覺到。係啊，佢話太勁啦咁樣，哇！即刻，但係有正常腰酸背痛噶嘛？係咪有正常腰酸背痛嘅先？唔一定係鬼，係、嚇死！好，咁我哋就可以去下一個咧，就係係啦。你頭先都分享過你嘅。你的点讲咧？精神训练已经差不多去到佛系了，系啦。哦，系啊，系啊，系啊，就是睇下你可唔可以分享一下点样帮大家可以大家都达到呢个佛系的状态。其实去到佛系的状态，我想是觉得，因为我遇到太多的一些很无稽的委屈的经历，即系我成日都会躺着有一种枪的，例如我明明冇得罪任何人咁咯，咁、可能嗰次喺学校咁咯，咁我就系坐喺度嘅话，啲人都会自己行埋嚟。会唔会其实系帮你修炼成呢、這个？系会唔会系帮你修炼成？天咧，我觉得系个天俾一啲难关我，等我可以用自己嘅意志去克服咗，所以从而开窍。是啊，我觉得是咯，因为很惊险的，如果之后他日有时间再可以分享，因为那个太长篇了，那个再长下去我们通顶的了。好，那那个就是我去到英国之后回来香港，我被人落降头的事。我就连这件事都有经历过之后，我就觉得哇，其实真系我谂冇嘢难到喎，即系我系咁大嘅难关都挨过咗，系啊，即系争啲死啊！我觉得我差啲过唔到19岁啊，以为
咁我嗰陣時就係即係過咗呢啲時期之後，我自己就覺得，喂唔係喎，即係其實我係咪點解個天要咁樣難為我咧？即係冇理由難為我噶。咁但係到我真係突然間有一日，叮一聲，好似你咁樣覺得，喂，好似突然間今年開竅喎咁樣。咁我就早幾年前突然間開竅。咁我就諗一諗嘅時候，我就覺得。诶，我知道我自己嘅存在嘅价值同存在意义，唔系突然之间个天话俾你听嘅，系你自己要谂出嚟。系啊，我嗰下都好开心，好温暖，我觉得。系啊，你悟出嚟，你感觉到之后，我就觉得所有嘢开始好顺啦。跟住我就会知道自己想要嘅另外一半系乜嘢类型嘅人，我会好清楚，我会好清楚，哇！原来即譬如我而家同阿 Alan 结咗婚，但其实我哋拍拖嘅咧，其实我哋系闪婚嘅，因为我预咗佢系大概几个月已经决定。唔系同你一齐就梗系啦，你知道晒系咪？咁都要对方都系咁谂先得噶。哦，你唔可以一厢情愿噶嘛？即系我自己觉得，喂系呢个啦，咁你都要对方都觉得，哇就系啊，系呢个啦，咁先呢个叫两情相悦啦。咁其实咁佢同样都系咁样谂咯。其实会唔会吸引力法则都影响到咧？因为我以前教学生嘅时候，我有一样嘢系你要你要谂你中意一个点样嘅女仔，你要谂到直情系佢嗜好啊。中意食咩，各样嘢要谂埋嘅，同埋佢会喺边度出现，你搵张纸写低。我以前我咁样教学生嘅，即系譬如我好中意睇书啊，好中意运动，性格开朗咁样，跟住我哋就分析啊呢个女仔会喺边度出现啊。咁可能你去书铺多啲，就可能会更大机会识到呢个女仔咁样。咁 so far 我见同我自己 practice 都好准嘅呢样嘢，即系我写低咗之后，我之后识嘅都。十不离九都是我写低的嘢嚟，咁呢个系命中注定啊，定系我呢个 practice 有用咧？嗱，你讲嘅吸引力法则呢、這个当然啦，亦都系你做呢一个嘅写低呢个过程，其实系从而了解自己想揾一个咩对象。哦，咁啊系，咁啊系，你啱，咁你啱，其实只系令你更清楚你真命天子系边个啫嘛，系咪啊？咁就好似好准咁啦，诶、哎，我明白，我又明白，哦，咁又解到啦。咁所以有一个练习咧，你可以尝试嘅就系、是，譬如问对方啦，即系譬如你中意乜嘢颜色？呢个系我哋成日笑嘅低级招嚟噶，居然系有用。系啦，你中意咩颜色？呢个颜点解你会中意呢个颜色？你要讲三样原因。系啦。居然是这个、啊、因为我们以前有这个但我们觉得太废了所以没用到我居然 是其实差不多只不过你写出来再详细一点嘛是然后、这个即譬如你喜欢什么颜色的话、你说的三样原因即譬如我说我喜欢橙色黄色因为我觉得很开心很有活力很感染到他人、那这三个原因就是我想呈现给人家看我是乜嘢自己啦，系啦。咁第二个就是你中意咩动物啊嘛，系咪？咁你中意咩动物啊？咁我中意狗仔，唔系猫就狗噶啦。唔系噶，有啲人中意白鸽啊，有啲人中意中意老虎咯。我中意老虎，老虎。点解啊？哇，系我最大咯。因为我虎年同埋自主性好强咯，老虎。即系我觉得老虎无论。经历啲咩难关，佢都可以自己照顾自己。其他猫科动物系群体啲噶嘛，系老虎先自己识自己。咁我觉得作为一个男仔要独立嘅话，要似老虎咯。系系啦，所以你中意老虎系嘛？系啊。但系嗱，老虎咧系代表你中意嘅另一半。弊咧，系嘅点啊？嘅特质啊？哦，即系中意老虎婆，自主性好强。你觉得佢唔需要群体，佢可以好独立。系啊，我而家啱啱识呢个都系天平。我连续四个天平，我啱啱识而家呢个都系天平，即系啱啱倾开都系天平。系、哦、啊，我唔系招式嚟嘅，但系其实系你同个女仔倾偈，你唔可以咁顺噶嘛。但系倾到系天平，我又系天平，我真系咁样讲，好好笑。冇系啊，真系。
自己系咩？我天蝎咯，我哋天蝎。系啊，我四年、哦、四年天平啦，过一年嘅嗰啲玩嗰啲唔计啦，长嗰啲我四年天平系啊。所以你讲话哦，我中意咩动物咁样啦？呢、這个动物讲三个月中意佢嘅原因啦，即系你点解会中意呢个动物咧？咁咁呢个就系、是、呢三个原因就系你责任另外一半嘅原因。即系我自找嘅嗰啲嘢，我中意俾老虎婆攻击。系啊，系啊。然后咧，仲有一个就系运动啦。你中意咩运动？运动咧，你又系讲三样。MMA 打交系咪啊？拳啊？点解咧？打拳嗰啲。点解啊？三个原因。点解？因为均真暴力就系最好嘅、最文明解决嘅方法啦。我觉得，同埋嗰样嘢系好粗嘅。你上到喺一个擂台度要同另一个人，即系其实系决斗。你现实中冇呢啲嘢噶嘛？即系我哋呢个年代冇呢啲嘢噶嘛？你以前就打仗会面对呢个恐惧啫。我中意嗰种好粗嘅感觉，即系面对死亡嘅感觉都要，即系其实系面对生活嘅练习咯。即系你无论如何，你都唔就算你心里边好惊，你去到比赛你都要同人打噶嘛。系咯，呢个第二样。第三样，第三样讲唔到咯。第三样好精彩咯，好 technical 咯，好 technical 咯，即系个技术个层面好高咯。系啦，运动系代表咩咧？运动系代表咧，当你搞嘢嘅时候，中意嘅一个谂法咯。即系点解你会，即系你对搞嘢嘅谂法系存在暗、哦？就系、是、要决斗啦，就系、是、决斗。系要 true 啦，就系、是、要。哦，系真。我留意一下咯，我谂紧啊，好似嗰个心理上啊，哦，即系你觉得。搞嘢對於你嚟講係乜嘢？決鬥咯。嚇、啊，你中意啲咩資源？咁啱咯，咁咪啱咯，好真咯，好粗咯，好真誠，好粗咯。係啊，係啊，係、啊啊啊啊。所以呢三個問題係可以好了解自己究竟你想揾啲乜嘢另一半，你自己想呈咩角色，同埋你嘅搞嘢嘅方式係點樣？明白。你嘅諗法，你嘅內在。好實用，我又可以，我又可以改一下我自己啲 program， 因為其實個個女仔啲反應都差唔多嘅啫嘛，其實好悶嘅，到咗某個位，因為你講某程度上嘅嘢，佢淨係回到你嗰幾樣嘢嘅啫嘛。但係如果你好多練習嘅，佢回到嗰幾樣嘢咧，佢跟住回嗰樣嘢，你已經諗到噶啦，又或者你已經大概知道，咁咪係咯。哦，係啊，都係，所以都 OK 啦。好，跟住就係。那個問題就是如果你現在的你可以回去過去的你那裡給一些 advice 他，你會說什麼？我會跟自己說，頂住啊，過埋沒事啊。你到時，你那時有沒有這樣跟自己說過呢？有。可能已經認識了，是的。那時候已經很強烈，有個感覺就是過埋沒事了。嗯，接著我就很堅信咯。系会唔会其实系你过你而家嘅自己已经 project 咗自己翻去？哦，即系嗰个系啊！你点睇时间咧？你个能量，你个宇宙学，你点睇时间？因为我睇即系我而家个认知系时间唔系一条线咯。系啊，因为我而家嘅了解，我个开窍程度，我了解到时间唔系一条线。系啊，咁会唔会系你而家根本上已经系 project 紧翻去过去嘅自己？我怀疑，我觉得可能我有曾经翻过自己嗰阵时，所以我就成日都觉得，突然间见到自己咁样噶啦。我以前有见过几次自己噶啦，唔出奇喎、啊。但系就嗰阵系啊，我信啊，我信啊，唔出奇、啊。我有见过，我有同个 friend 讲添啊，即系见过自己咯，行过见到今次自己，行过见到自己，跟住又冇咗。咁我谂紧唔通撞鬼咁样，以前成日见到鬼噶嘛。嗯，但系你个感觉应该系正面噶，系咪啊？你见到自己，如果你唔识，嗯，我唔识反应嗰阵时，唔识分嘅，唔识分。同埋诶，我系可以睇到我老公嘅过去噶嘛，即系我可以，佢、娶你都好大好大勇气。系啊，你睇晒所有嘢，阿伦好勇敢啊！佢系无论做乜
啦，而家身处喺边我都会睇到噶。系，好有信心咯，即系。跟住佢就会好开心咯，即系佢最好笑就系好彩佢好。有啲男仔系咁嘅，好中意俾人 check 住噶嘛，佢系嗰种系嘛，系啊，跟住佢就好话，嘢喂，睇即住我，我系觉得啊，佢成真日，系好夹喎，咁样真系好夹。佢仲要好开心，觉得啊，有个超能力嘅老婆啊，咁样真系好好笑。又真系哦，又真系系哦，啊，佢又真真系系搞超能笑。力老婆，冇错。佢又得闲问下，诶，你见唔见到我唔见咗嗰样嘢喺边啊？嗰啲咧，即系帮佢搵下失物嗰啲咁样啦。好实用啊，Find My Phone 咁样系嘛？Apple 嗰啲系啊，又真系揾到噶。搵到噶。你我需个要啲 friend 咩都资讯先？就咁话你诶，知已经揾到噶片啦。系咩嚟？系，喂，点咁系咩知道嚟？个样先啦，系，系啦，就知得道个啦，样，就得啦，就冇啦。系啦。哦，好厉最害后喎！你睇佢嘅画面喺边度？最后见过嘅画面喺边度？呢两样。系啦，系啊。咁你惨啦，好搵你。唔 系我其实好少唔见嘢。好啦，时间都夜啦。好，我哋 recap 下先。我哋嗰三样，即系如果你喺创作路上或者人生好负面嘅时候，你即刻可以做嘅嘢就系、是、对住个饭讲啲正面嘅嘢，跟住系啦，食即系可能饭。你食紧嘅饭盒啦，嗯食紧嘅餸啦，你都可以咁样嗯。自己喺度讲。啊，揞揞，跟住食咗佢，同埋拍手掌。第嗯，level two 就系、是，又或者去啲能量好强嘅地方。系啦，多人嘅地方，好开好，心，好兴奋嘅。好，跟住第三个就系试下玩重播啦，又或者用啲大声嘅嘢，喂，音乐就咁乱开啲音乐有冇用咧？哦，咁又唔系喎，咁又唔系嗰个音频系，一喎，嗯。定要嗰个音嗰个音生先活得。系啦，系啦，系啦。好，系啦，咁呢三样嘢大家都可以用嚟。解开一个负面情绪，系啦，咁好系啊，咯，真系咁啊。大家有啲咩问题都可以揾家晴啦，有呢类型嘅嘢，我要留低点联络你啊？你想我点样 link 你 IG 就够啦，定点啊？可以喺 IG inbox 我啦，或者好，喺 Facebook 我个 page 咧叫徐嗯，嘉晴 One Tree 咁样，又可以 inbox 我，咁我都会复大家嘅。好，唔该晒你今日，好好。啊，系咁，相信大家都学到啲绝招今日可以可能用。今日嗰个话题要消化好耐啊，啲人会唔会？应该会或者系咧，跳一跳唔紧无啦啦。翻睇咯，一系翻睇，系咁 loop 翻。嗯，系啊，会翻，可以翻睇到。好，系啊。拜拜。